好，我哋今日嚟抽呢一個啊，刀狂入邊最強嘅角色啊，係哥馬 Kurumi 啊。咁就其實我之前都抽咗少少嘅，係啦。咁放 lunch 嘅時候，咁就係啦，抽唔中啊。咁就得翻150石同埋啲券啊。咁就睇下今條片抽唔抽得中啦，係啦。咁就睇下先，我哋隻 Kurumi 係啦，就係呢一張卡啦，係啦，哇，好恐怖啊個樣。OK， 好，事不宜遲。睇下我哋抽唔抽中，咁啊第一輪啦，係啦。今次呢一個就都係嗰啲噶啦，咁就抽兩次，然之後就會有一次注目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基本上我都冇乜感覺啊，其實係啦，咁今朝都抽到少少啊，咁就搏一搏咁樣就 first hour 係啦，黃金1小時嘅，係啦。睇下先，已經係中緊呢一個終極唔犯啦，跟住就嚟一個喇叭啦，係啦，16號，係唔識嘅呢一隻嘢係，睇下先，悟空 ，OK 好，界王神係啦 ，Gigi 啊，跟住仲有呢一個龜仙人啊，係啦，我哋已經有呢個 Frieza sama啊，係啦，咁就服咗嘅，好再嚟多嘢啦，咁啊睇下啦，嚟啦，睇下先，有比達喎，嗱，今次應該合體嘅啦，好嘢啦，當我冇講過啦，我想講咧，呢個鋪我從來未試過中呢一個合體咯，係OK 嘅阿姆，咁就基本上咧我自己咧都應該係會有嘅，係啦，俾少少信心自己係啦，應該抽得中啩，又係阿姆啊，俾你3萬仔嚟啊，大佬！好，界王神，我而家係中咗第2隻飛嚟嘅，黐線。好啦，嗱呢一個係 guarantee 有注目噶 ，OK， 係啦，咦，哇呢個組合有少少怪，係啦，悟空，係啦，青少年版，係啦，超西。啊，其實我今朝都已經係全部都係呢啲畫面嚟㗎啦。睇下先，俾隻 LR 嚟玩下，大佬。我想講咧，呢個鋪我係未中過 LR 咯。Oh my god！ 係 Frieza 3萬仔，吳天哦好啦，好咁。嚟券啦，係啦，咁就我有30張券啦，係啦，咁就搏一搏單車變摩托，睇下可唔可以中到呢一個3萬仔啦，係啦，咁就其實有2隻3萬仔嘅，咁第一隻就 Kurumi 嘅3萬仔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天津飯啦，係啦，我冇讀錯佢名啊嘛，係啊冇啊，咁睇下點啦，嗱30張藍天冇嘅合體，好似全部人都唔拉楞喎，其實救命啊，好恐怖啊呢個鋪！對我好唔友善啊！可能我之前太過歐洲啦，唔係講笑。之前隻超4悟空咧大魔版咧，我係一抽就中咗咯。咁而家就某程度上都係叫我做還債啦。其實，唉呀！天津飯17號尼爾係啦，圖88啊，繼續天津飯啦。啊，咁就佢 fix screen 咯，頭先嗰個係啦，咁18號啦。係啦，大王 ，OK， 好，喇叭 ，OK， 魔王，係殺超人，佢老母，係啦，3萬仔，但唔係我要嗰隻，係啦，唔煩，喂，俾隻 LR 嚟玩啦，大佬，哇 ，OK， 唔關事嘅，我已經唔知自己去到第幾個啦，30連抽。咩嚟㗎？喂，又係大 no， 唔緊要，真係唔緊要，因為我哋只要拎埋呢一堆，然後我哋翻嚟呢一度，係咯。其實條片開頭都講到，其實我抽到好多嘢嘅，其實之前，咁啊，今次當還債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咯，真係冇辦法。要咁樣先嚟可以有一隻黐線嘅，好辛苦啊！我真係有隻大王啦，
咁就遲啲拎隻大王嚟拍片啦，係啦，咁就傷起佢先，係啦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即係盡咗力㗎啦，其實都，咁就呢張大王係咯，拎去打50 boss， 係啊，咁可以試下。有啲人我就真係想做嘅，睇下先，係啦，我想做啲咩咧？就係呢度，哇，好多大王啊！1、2，睇下先夠唔夠？19，好似仲未夠喎。睇下先，應該換唔到3萬仔喎。咁就由得佢啦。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係啦，大家見到我都服咗噶啦，都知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係啦。祝大家抽到啦，係啦！大家睇呢條片嘅時候，應該要抽嘅都抽晒噶啦。咦？等陣我，咦？489喎，咦？489啊！睇下先，我可以換埋隻3萬仔。但係我想講，其實換呢一隻3萬仔其實係冇乜意思嘅，應該係等大王出先至換噶啦。不過咁我純粹儲嘅啫，其實都係。搞掂，有齊晒。好，咁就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